Hello，大家好，又到呢一個雨季嘅時候啦。唔知道大家咧喺今日翻工或者翻到屋企嘅時候咧，有冇全身濕晒？今日咧好想講咧，喺呢啲落雨天咧，我而家呢一個襯搭咧，簡直係一流啊！先講我而家着緊呢一件 T 恤，叫做6934，薄到一張廁紙咁。我想講，就算你翻到公司成身濕晒，翻到去呢一個嘅餐廳濕晒嘅時候都唔緊要，因為佢係勁薄勁快乾。呢個 V 領大家勁中意，就不嬲都係噶啦。咁啊呢一個呢，就總共有3個色啦。咁啊有我而家着緊呢一個嘅粉紅色，跟住有呢一個嘅綠色啦，同埋有灰色，總共係有3個顏色㗎。咁啊基本上呢一個呢，真係薄到呢好似一張廁紙咁。所以呢，面對呢啲咁鬼大雨嘅天氣呢，加埋我而家着呢條線水褲超級爽。我想講呢條褲仔呢個曲呢叫做7011，基本上呢，細節相加嘅客人都着得到。最正嘅呢啲線水褲係咩呢？佢呢條呢係做翻呢個8分吊腳嘅長度啦，就算幾大雨都好，絕對唔使擔心呢會成條褲腳濕晒啦。亦都係着落去嘅時候呢，好快乾。嗱，我呢條呢就係呢一個叫做薄荷綠啦，做翻白色腰頭。咁啊，另外呢，佢仲有呢一個黑色做翻綠色腰頭，同埋紅色撞翻黑色腰頭。基本上呢，呢3個色呢，我哋每一門市都係賣得超級好啦。真心呢啲褲仔勁薄勁快乾，嚟到呢啲落雨天要入手呢啲款式，因為全身濕晒都可以勁快咁樣乾。所以大家有興趣可以落嚟門市揾我哋啦。